好辣寶哥，喂，今日咁多材料，今日都又係煮啲咩？都係普普通通嗰啲啫，係咪啊？屋企咧肯定都做到啊，冇問題㗎啦。我哋今日介紹一個沙爹金菇肥牛。好，我係想問你啊，Jerry，係而你對於沙爹金菇肥牛煲，你認為係肥牛係主角，係沙爹係主角？我通常覺得係個肥牛係主角，正式就係個醬汁係主角嘅，我知道。我覺得啊，如果真係嚟講啊嚇，咁如果你話肥牛係主角，比如白灼，係啊，係咪先？咁你我覺得如果係沙爹嚟講咧，嗰啲煲都好，啲咩都好咧，係咁咪咧沙爹一定要夠香味先好食。最重要係呢個沙爹。冇錯啦，如果你沙爹唔好食嘅嚟講咧，有啲人就話：哎呀，我不如白灼豉油味仲好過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好，我哋嚟咯喎，好介紹主角。好，嗱，成日都話啲人係話配角夠貼地啊嘛。嗱，我哋依家就非常之貼地啦。嗱，呢啲幾廿蚊一磅啫。係啊，呢度我攞咗一斤夠食啦，係嘛？夠啦。好，肥牛一斤。係呢啲咩啫？普普通通嗰啲咋？係嚇幾廿蚊咋？幾廿蚊咋？ 60零蚊啦，啊，中規中矩啦。係咪你買平啲㗎？我平時去買最平都要88蚊咁樣嘅。亦都唔係咁樣講嘅，你唔可以咁講，我去買啊平啲，人哋買啊貴啲啊嘛，咁樣講。你哋肯定平啲啦。好嗱，芽菜，係粉絲，係芽菜都係老兩㗎啦。係呢個4-5個人份量足夠有餘㗎，好。好嘛？粉絲咁你中意芽菜多啲咪多啲，如果唔中意都冇問題，都唔落都得㗎。係嚇，粉絲一定係啦，係嘛？咁啊同埋你金菇我哋就揀咗1包。好嚇，咁啊少少乾葱嘅啫。嗯嚇，咁啊咧嗱，你中意落就落粒菠蘿。不過嚟講咧，我哋以前咧做咧就中意落少少菠蘿落去㗎。嚇，好菠蘿，咁啊啲生色椒啊、洋葱啊，中意中意辣嘅加少少剪啲椒咯。係啦。唔中意嘅可以唔落嚇，呢啲可以嚇。咁啊少少蒜蓉。咁啊嗱，我啊沙爹咧，我又比較中意咧花生醬。呢度咧沙爹咧，用我生兩度，即係2匙羹，2湯匙生2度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個人嘅味道咧，我比較中意咧沙爹肥牛煲咧，我係中意多啲沙爹嘅。係嚇，如果你話好細微啊，好少少嘢，我覺得佢顯唔到出嚟嗰啲沙爹個味道。不過你呢個量又好似係真係好多啊！生2啫喎，1斤喎，大佬。我哋平時買一樽仔翻嚟都大半樽㗎啦，呢度有冇啊？哦，嗰啲差唔多啦。喂，大佬，你睇下個咩份量啊嘛？你啲咁多，你呢個4-5個人份量冇走雞，你話半斤到，不如咁講咁。咁咪用1湯匙咯。啊，1湯匙咁樣都夠。不過我都中意多啲。好，我哋搞掂個怪獸先，整齊佢一刀咯，係咯，2刀咯，咁啊啱啱好咯，係咪先？咪一陣咧。大嚿嗰度咧，一陣卡住個球用咧，咪瀨嘢。咁啊，洗佢嚇。好。你輕輕你洗佢得噶啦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哋倒起佢。嚟，再沖水佢，撳乾啲水佢。咁啊，呢個都算家庭菜啦嚇。都唔係話家庭菜唔家庭菜嘅，凡親啲你睇下你個人要求啫。好，我哋切咗啲金菇先。好。嗱，金菇嗰個頭咧切咗佢。好。嗱，呢啲冇要啦，呢啲嚇。嗱，我哋切咗啲配料先嚇。好啊。嗱，少少得噶啦，呢啲唔使太多。食唔到少少。少少得啦。冇都冇所謂。冇都冇所謂，真係。嗱，呢啲。切粒嘅。冇所謂嘅，真係呢啲。你屋企食冇乜所謂咧，你甚至乎你中意絲啊條啊都冇問題噶。係啊。唔係我唔係想表演啊，我想你係想表演啱啱？梗係唔會啦，你知我都唔中意表演肉嘅。扮下嘢失敗。冇扮嘢，真係冇扮嘢。你知我都唔中意扮嘢。你中意俾咁講啊！你中意辣椒多啲嘅，咁你中意辣椒多啲咪，即係佢可能個賣相靚啲嘅，你咪俾多少少咯嗱，係嘛？有啲紅色靚啲，有啲紅紅地咯，每個人都中意紅火火啦，係咪？切埋呢個菠蘿，
係咪先？就搞掂啦嗱。咁啊呢個粉絲浸幾耐啊？粉絲係啊，依家呢個粉絲你浸咗3-4個字到10零分鐘到咩都得噶。如果你趕時間嘅和暖水咪得咯。你以前有冇咩嘅？有冇即係煮過飯啊？有啊，成日都煮，依家唔煮啊。你以前喎，以前成日煮噶，依家係好少煮依家。真定假㗎？幫你拍之後，成日都喺度整你啲嘢，邊度有時間煮啊？係咩？係啊。即係我拖累咗你。係啊。呢度咧1斤到係咪？係。嗱，我中意落少少鹽落去嘅。係。一定要落啲鹽落去，我覺得㗎啫，我個人認為嚇。係。糖俾多少少。係。因為佢肥啊嘛嚇。生抽若冇呢度1斤到咧1湯匙到啦，做一匙羹啊。係。嚇。可以落少少白胡椒粉。胡椒粉。你甚至乎你中意落紹酒又得，唔中意落紹酒都冇乜所謂。咁咪落少少紹酒香啲，少少啫。生粉就1湯匙。係。咁咪落少少雞蛋。嚇。冇都冇所謂嘅呢個。冇都冇所謂，真係嘅。冇即係冇所謂喎。呢個係頭先整出嚟嘅。係啦。但係啲肥牛咧頭先洗過嘅，你唔使落水㗎啦。就咁撈勻佢嚇。炒咗呢個芽菜啲嘢先。好。炒咗啲芽菜先。快呢個。嚇？平嘅你炒咗芽菜先。落埋金菇落去。平嘅你炒得啦。落少少鹽啦。少少底味，少少糖，係啊，糖2茶匙啊，糖咩？少少啫，我都係少少，當你1匙羹仔到啦，係咯，1茶匙到啦。嗱，你新師傅咧，呢個時候咧擺埋啲粉絲落都得。如果你唔中意出水嘅，擺埋粉絲落去，嚇。炒兩炒得噶啦，好，基本上得噶咯喎。我嚟倒起佢先。你用個瀝咧隔起佢，佢煲夠唔夠裝嘅一間？夠。嗱。出嚟，係。但我哋炒完之後咁樣咯，撳啲水出嚟。嗱，你可以撳啲水咯。嗱，要冇乜水嘅其實。都冇。嚇，嗱，可以隔一隔佢嚇。嗱，我本來想飛水嘅，依家諗下都係啦。炒。平輕你俾多少少油。差唔多咯喎，咁快？嚇？炒麵嘅得啦，你唔好咁熟噶嗱嚇，差唔多啦。因為你一陣仲要煮啊嘛，你煮到佢咧6-7成得噶啦。爆香個料頭先。好。乾葱嚇，蒜蓉嚇，爆香佢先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啦。係爆到佢金黃色，跟住生細少少火先，跟住咧你可以咧落菠蘿又得，落呢啲都得嚇。你可以嗱咁樣咯，落多少少先，留翻少少，係留翻少少擺面頭咧，一陣咧落嗰時咧就好睇啲，落埋個菠蘿粒，跟住落埋啲沙爹先。呢個時候咧火要生細啲喎，唔係驚你一陣咧燶咗，會燶咗喎嚇。沙爹醬你有冇話咩牌子啊？冇所謂啊，你中意落咩牌子都得噶。都唔係啊，有啲好難食噶嚇。有啲難食嘅。買啲馬來西亞嗰隻咯，或者咩都得咯，係咪先？有啲汕頭即係有啲沙爹啊、沙茶嗰啲。沙茶都冇乜所謂，橙香佢先。
簡單啲講，沙茶醬、沙爹醬都冇問題，冇所謂嘅，真係或者兩溝都冇所謂。兩溝都得嘅。係啦，剷到個有香味啦，跟住攞啲湯。係你中意落湯落水冇所謂，你中意落清雞湯都冇乜所謂。甚至乎你有要求嘅，你自己咪落咩咯？自己熬啊，佢雞湯啊、肉湯啊、咖喱火腿啊，都冇所謂。係，因為你有要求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哋啲基本上咧攞啲過補鴨汁嗰啲冇所謂啦，因為我哋平時都有煲啲過補鴨噶嘛。啊，出嚟，我哋依家可以試下啲原汁原味啲嘢先。哇！你咪得唔得？哇！唔係，佢帶咗鹹濕，所以你一定掉啲糖落去。你可以咧俾一湯匙嗰啲糖落去。嗱，依家你依家再試下，冇得輸。依家我哋落埋呢個落嚇，指天椒落嚇。正。唔係呢啲先叫五味調混就八味鮮啊嘛。係嘛？咁啊，依家 OK 咯喎。我哋可以落埋啲咩先？落埋呢啲落去，落埋肥牛，麻油多少少都唔怕，嗱，勾勻佢，哇，不得了喎！所以咧頭先嗰度咧，點樣講咧？芽菜啊，芽菜金菇咧，一定落少少底味。如果你唔落少少底味咧，佢可能咧未必夠味，落啲胡椒粉，少少魚露，去令到你個成個味道咧，成個餸個味道咧，點樣講咧？提升鮮味。嗱，魚露，咁就得噶咯喎。好，攞埋呢啲，對咩？菜椒粒。哇！洋葱墊底㗎，洋葱墊底，原來係咁嘅。洋葱墊底令到佢咧有一陣香味，同埋咧冇咁容易黐底，因為啲粉絲咧容易黐底啊嘛。嗱，等陣先，而家落啦嚇。你個煲咧燒熱啲咧，落埋洋葱咧，佢一發揮嗰種咧香味出嚟，嚟咯喎！哇！好啦，我哋今日介紹嘅簡簡單單嘅沙爹肥牛金菇肥牛沙爹肥牛金菇煲係咩？沙爹肥牛煲。OK， 應該嚟多次。唔怕啦，就咁樣咯。